hold 住啦，我幫你搽呢一個啊。好，我而家個 GoPro 頂住咗，得都幾驚嘅喎，向後嗰下。係啊，哇，好靚喎呢度，幾有型嘅 Frankie 嗰個位。可唔可以俾個 Walkie AK 啊？我係 Frankie 啊，想同佢講兩句嘅。Sorry， 我係想講俾 AK 聽，因為我哋過咗嚟之後咧，要 hold 喺個懸崖邊咧，佢而家等第三個，好似有啲唔着數。噴晒過去，一路沿住行。佢死火啦，佢死火。係啊，我已經係咁叫 Walkie 叫佢走噶啦。死火啊，唔得㗎。佢整緊啊，好似整緊啊。係咪一隻 L 嚟嗰個？但係其實你上去嗰度嗰條木扣嘅咧，你望翻落嚟咧，其實嗰下已經開始。係啊，已經。今集主角就係你啦 AK。OK，AK， 你個志氣不要好志氣啊，知唔知啊？唔係啊，唔得啊！我 po 得 short 㗎咋，我走㗎啦。我唔過嚟㗎。啊，佢講嘅 po 得 short 係真㗎。啊，嚟緊啊佢。真係嚟緊啊！一次嘅勇敢換嚟咗今晚難忘嘅回憶，一齊經歷咗有高有低嘅晚上，四位夜足先生又解鎖一關啊！呢個位容納唔到4個人，過一格咯，過啦，有冇位啊？佢過啦，係啦，好，冇問題。哇！我哋快啲行啦，好唔好啊？好似我見到你有習慣過一下，即係落完個梯之後習慣過一下嘅。嗰個位我 keep 住手又震，腳又軟，跟住佢叫我挨後行，我話嚇挨後點挨啊？你想要快中慢邊一個速度？中啊！中好。哦提高力量啊，記得。 ，OK，哇！哇！哇！OK，好。哇！靚仔啊，勁啊！嗰下墜落，你過關啊！哦，過關啊！突破咗啦！如果我冇玩，我喺嗰度等你哋，俾你笑一世啊！終於完成晒啦，辛苦晒各位，辛苦夠我刺激，好啊！哇！你一定夠，跳出咗我嘅刺激啊！啱先啦，你應該係最耐嗰個。OK，咁我哋等陣就會帶大家走，但我哋而家稍作休息先。好，就咁啊！有冇食嘢先？可以講話有份共玩啦。你而家有份共玩啦，爭啲冇啊！你咁生仔啊！要飲杯，係飲杯。喂，辛苦大家啱啱真係，喂，我哋冇死到啊！耶！飲杯，係。自我哋演唱會之後，就好想打邊爐，都未得邊爐。我好記得有一次係全民造星決賽之後嗰個邊爐，我係好記得嘅，因為嗰個邊爐唔單止係我哋辛苦咗咁耐一個釋放之外，仲其實大家都導師們都有好多心底嘅説話同我哋講，未必喺節目度講到。咁嗰個回憶係好真。係呢個。嗱，我覺得打邊爐最緊要係故事。因為如果一班3唔識7嘅人喺度打邊爐，其實冇咩好傾，好似食餐飯咁。咁如果係識嘅人，就有我哋嘅故事，咁就餐飯就唔同咗啦。冇咁驚㗎，因為你睇唔到前面發生過乜事，衝住個頭皮咁樣過去咯。咁過完之後又覺得衝住個頭皮咁過去。係啊，過完之後又覺得嗰下心就係好想 AK， 喂，過嚟啦，好正啊！呢個景好正啊，咁樣。嗰度就係180度無限景觀，嗰度就係石頭嘅視覺。哦，我哋 girl 到元蘇啊！其實冇咗 girl 嘅意義㗎啦，變咗另一樣嘢。字面意思冇關係嘅。我即係我哋喺台度有時會 pass by 大家啊，一啲眼神啊，或者係一啲碰觸啊。因為我哋上一年做世巡嘅時候咧，我哋香港站10幾場嘅時候，大家都係仲喺件事度，都喺件事度，大家一齊做緊同一件。哦，即係每日元蘇咧撳電話撳到差唔多，然之後就翻自己房。我翻自己房之前話 OK 係嘛 OK 係嘛，真係各自，即係大家係唔講嘢，各自各睇翻自己電話，人哋 fans send 俾你影你嘅相啊 playback 啊，但係大家就喺同一個空間度咯。希望有個下次咯，因為今次嗰個短得滯，同埋大家都攰啊，大家都想休息。而家呢度幾高啊？我諗呢度應該有睇唔到啊，根本上黑。喺邊層樓大廈類似？我數緊啊，我都唔知由邊度起啊，我都唔知應該由海嗰度數起啊，定係由地下嗰度數起。